咧就想揾啲嘢拍啦，咁就不如拍下 Nanaimo 嘅 downtown 啦。咁 Marfield Sutton Park 咧就係我成日嚟散步嘅地方啦。咁雖然其實我已經拍過無數次㗎啦，咁但係就好似未完整呈現過俾大家睇。咁轉頭都會行下 downtown 嘅。咁依家就去側邊附近逛一逛，帶大家望下啲環境先。咁咧成條郊遊徑咧，其實都係大概3 kilometres 左右。咁你可以再行遠啲嘅，咁但係就再荒蕪少少啦。咁而呢邊咧，其實就係今日都比較熱鬧。因為星期一嘅11點，但係比我想象之中係多人。The feeling's gone, and I just can't get it back. Yeah, thank you so much. So another one of our Canadian writers, the late Stan Rogers, wrote many great songs in the folk tradition. And when I was asked to come and do this show for you today, it was specifically requested that I do this. 咁見到呢邊就係去遊艇嘅地方啦，然後沿住右邊行咧就會翻去 downtown 嘅部分。咁嚟到呢個圓角 turning 位咧，咁就見到入面有個好大嘅兒童遊樂場。基本上都幾熱鬧嘅，因為逢星期一至日啦，基本上日日都係一堆小朋友喺入面玩。咁頭先講過呢個嘅去 Newcastle Island 嘅 ferry 仔咧，咁就係夏天先開嘅。依家應該係開咗4月左右啦，4月左右就會開放，一路去到9月、10月左右。係啦，見到個棚咧，白色棚就係嗰個俾錢嘅地方。前面亦都見到個成日見到嘅雕像啦，亦都有再前面紅頂建築，就係比較標誌性嘅 downtown hotel 嚟嘅。呢邊就係比較清晰望到個雕像嘅地方。咁又有塊 Nanaimo Harbour City 嘅牌。咁前面見到咧，其實就係可以做 round trip short flights 嘅地方，就係有小型飛機可以巡島咯，亦都可以直接飛去溫哥華嘅。咁而外面咧，其實就係可以釣魚嘅。咁天氣好嘅時候，都會見到一堆人喺出面捉蟹啊、釣魚啊等等嘅。咁下面呢度其實可以落去玩嘅。繼續有個鷹嘅標誌啊！呢個我都唔知係咩嚟。Swan Alarm。The eldest son of the first man in Nanaimo， 即係紀念第一位原住民啦，入嚟 Nanaimo 住嘅居民啊。呢度就見到飛機啊，咁近啲望下先。Morning。前面見到嘅綠色建築咧，就係餐廳嚟嘅，亦都可以穿過去直接行嗰條Broadway就去上機 Harbour Air。
路牌見到啦，就可以行翻去 Shopping and Dining Centre 啦，亦都有 Port Theatre。呢個就啱啱降落啦，好嘈啊！其實呢個就係頭先講過啦，有 restaurant 同埋 Seaplanes 嘅。沿路一直行咧，就有 Harbour Air 嘅銷售點啦，亦都有雪糕啊、souvenir 之類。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呢條街，大概500米度嘅啫。平時亦都冇乜人行啊，講真。嗱，你又可以 check in。呢邊都有啲艇啊、漁船啊停泊嘅。咁你見到嗰座建築後面咧，其實就係去 Gabiola Island 嘅 ferry 登陸點。呢邊亦都有更多嘅酥粉啊、雪糕啊。不過呢啲真係麻麻地，呃遊客錢。Sea salt caramel waffle cone。呢度都仲有啲 whale wash 嘅團啦，更多嘅 ice cream 啦。咁呢邊可以行上去望下個景嘅，久違嘅行樓梯。因為呢邊其實都唔係好需要行樓梯嘅，Nanaimo建築唔高，差不多到頂。有架貨車好嘈。呢邊就望到頭先嗰間餐廳，都望到嗰邊嘅 Newcastle Island 啦，呢邊嘅 Protection Island 啦，然後遙遠的他方就係 Gabiola Island。見到呢個小塔咧，其實都修復咗好耐，就上個月先啱啱拆咗啲修復嘅帆煲。咁但係依然就唔可以入去上去，鎖住咗。我估係以前嘅燈塔啊，或者係防衛之類嘅作用，唔係太見到有啲咩 explanation。哦 ，heritage 啦，呢塊我都未見過，原來係 heritage walk。應該都冇乜人理呢樣嘢。咁見到呢個 hotel 咧，其實就可以行入單餐嘅 shopping street 㗎啦 ，Fun Street 啊。呢個擺嘅位置其實就好難有人經過睇到。咁就係講翻 Nanaimo 嘅歷史咧，就係主要都係礦坑啦，採礦用嘅以前係 BC 嘅第一個商業用嘅礦坑。有翻個紀念碑紀念下啦。呢邊已經行到嚟 Much Georgia 嘅 Park。咁右邊見到有 ticket 字樣咧，就係 Port Theatre 啦，有啲劇可以睇。見到呢邊嘅櫻花都開得幾靚，嗱，自嗨下先，可以自己喺度行條櫻花樹路。呢邊都真係種得幾好，
好大棵全部都。呢邊亦都有一個比較古老嘅鐘，咁佢會響嘅，唔知好似6點鐘嘅時候，12點唔記得有冇響。個 theatre 就係1998年成立㗎啦，然後亦都依賴住有啲 volunteers 嘅幫助啦，就舉辦咗唔同嘅 event 同埋 support 嘅。終於入到嚟 Shopping Street 啦，就係 Front Street。其實都頗冷清嘅，平日要去到夏天嘅 First Day Market 咧，先至比較多人。平時就係好疏落咯，冇乜人行。咁有一個唔同時期都有唔同展出嘅 Art Gallery 啦。咁有啲好古老嘅鋪頭啦，譬如有啲冬甩嘅鋪頭啦、vintage 嘅鋪頭啦。然後中間就有個 Regional Library， 呢邊都有啲比較受歡迎嘅餐廳，譬如呢間 Sukhothai Thai， 咁我自己都未食過。先講嘅 Regional Library。咁入面都幾犀利嘅，入面有繁中嘅書添，簡中就都多啦。呢邊有 West Bakery 啊，都食過佢個蛋糕啊，幾好食。啊，呢度都要講下，就係佢有個 Conference Centre， 記得。咁有啲就業展覽都會喺呢個地方舉辦。望翻轉頭就係咁上下啦，其實都差唔多行完嘅啦。前面就係更多嘅少少 coffee shop 啊、眼鏡鋪啊、賣衫嘅鋪頭啊等等，你都可以行翻去 downtown 附近。呢度就係 Front Street 啦 ，Commercial Street 嘅部分。好，呢間就係 Gabriel 嘅 cafe。都係上過好多雜誌嘅，我仲有 special 啊，成日我都唔記得咗。You want to try one more? I 西亞嘅花生醬蝦飯。唔知佢個味係咪真係馬來西亞？不過呢個飯咧係椰菜花飯，咁就定位24個半，係非常之貴。入面咧就係勁多 berries， 都有 cold funds 啦，就係呢度最好食嘅 gelato 雪糕。咁啊喺呢個中間位度穿插入去咧，就有 Nanaimo Museum。咁downtown分別有兩個 museum啊，一個係呢個比較 citywide 嘅 museum 啦，咁有啲酥粉啊，有啲介紹歷史嘅元素啦。另一個就喺downtown mall 上面嘅一個軍事博物館。近年都新增咗 Hulu 快速船啦，就可以直接去 Vancouver downtown。
佢亦都有 shuttle bus 咧去翻南奶無單灘嘅，咁所以都唔使怕話冇交通工具接駁。呢度行翻去 parking 咧，都有一堆櫻花樹。呢就有 Gabiola Ferry Terminal 啦，咁就喺呢邊轉彎入去就係㗎啦。咁喺我身後就係 Port Place 咧，就係單灘嘅一個好細嘅 mall。咁有 supermarket 啊、London Drugs 啊、有花鋪啊，有少少嘢食啦，有1蚊店啦，其實都好細，可以入去望一望。左邊有間貴貴地嘅超市啦，有佢嘅花鋪啦，有 Rogers 啦，有賣彩票嘅地方。咁基本上呢個 mall 就行完㗎啦。CIBC 啊，然後對面有1蚊鋪啦，亦都有唔同嘅髮型屋啊、小食啊、coffee shop 啊。呢間就係 casino 啦。咁對面都仲有啲 fast food 啦 ，Wendy's 啊、TD Bank 啊、連鎖 coffee shop 啊。咁呢邊都幾混雜嘅，因為好多 homeless 喺度徘徊。咁但係算係比較熱鬧啲嘅地方。咁而 homeless 最霸佔得多嘅單攤位置咧，依家2026年4月咧已經係俾 City 應該清理咗一堆啊。咁希望佢哋有安置嘅地方啦。咁近呢2個星期，我係見唔到有任何 homeless 喺度居住嘅。呢個位置咧，經常整路啊。喺呢個位咧，就整咗大概幾個月，都未整完。我諗整咗成年都有。然後三叉口呢度轉上去咧，其實就係一間藥房嘅。咁之前都係有好多 drug addicts 喺上面徘徊啊、休息啊、坐低啊，非常之混亂。依家我都唔係好想行上去。我估都清理咗一堆嘅，但係費事啦。呢邊有啲巴啦，亦都係巴士嘅必經行進路線。呢度有一間非常之油膩嘅中菜館。去到下一個十字路口咧，就係比較多一啲靚啲嘅 cafe 啦，然後一路行上去咧就有 Old City Quarter， 咁就係一個古城區咁嘅嘢啦。咁其實都係有啲特色、顏色靚啲嘅區域嘅啫。咁喺 Shopping Street 附近嘅一個白痴位咧，就係呢條行車線。咁你見到前面有紅綠燈啦，咁呢度車就喺度停啦。咁呢個紅綠燈咧就係應該係幾個月前新增，咁嘅目的就係方便中間有條路咧就可以啲人 crossing。咁啊非常之白痴嘅，因為後方咧其實係有紅燈，所以係唔知點解要整條咁嘅路咧，係塞死晒啲車喺條咁短嘅行車線度。咁如果我喺呢度撳掣咧，其實係惹怒咗好多揸車人士嘅。咁當然我就其中之一啦，我都係就係非常之多車嘅時候咧，呢條行車線係會塞到爆，咁後面啲車就上唔到。咁明明咁近有個行人交通燈咧，係唔知點解要整個紅綠燈喺中間嘅，係嘥晒啲錢，亦都係嘥晒行車人士嘅時間。